你 hello，係你係邊一個？我哋網媒嘅。哦，邊度網媒㗎？係啊。你停一停先啦，陣間先啦，好嘛？好。你陣間先啦。係啊。等一陣先啦，好嘛？好，一陣間等我睇撳邊個掣。陣間。啱啱查身份證我冇乜問題嘅，查下。同埋咧，佢話咧佢哋喺度做緊嘢，咁我而家影下法庭正面，係啦，影下法庭正面嗰度。好多嗱，呢個記者區，依家都全部呢個記者區嚟，你聽呢個位置記者區。啱查完身份證，佢話佢做緊嘢喎，一陣間先行埋影下啦。等下先啊！聽日黎智英判刑喎，希望唔好終身監禁啦，係嘛？都冇話啲咁嘅罪，去到終身監禁真係好慘嘅啫。呢個法庭係公正嘅，應該係嘛？法庭係公正嘅，呢個法庭，呢度西九龍法院，呢個記者區，依家冇人啦，個個霸晒位啦，因為佢哋已經擺晒啲喺度，聽日做採訪用應該，嗰啲位一個位㗎，邊個擺種嘢喺度就係自己個位嘅嗰度，而家全部都聽日9點鐘、10點鐘宣判應該，咁我哋聽日睇下，聽日10點有裁決㗎啦。呢個法庭嘅正門，佢依家唔俾影定點啊？唔知啊。佢頭先佢話叫我冇影住先。佢過嚟嗰度就話唔影啦，唔俾影，我唔知點解而家都。咁我陣間影得唔得？我唔知我都好難估。佢係做咩依家喺度？佢哋個人行檢制啊嘛。你頭先嚟嘅時候都。我嚟咗10分鐘就，10分鐘俾人抄我哋電話。佢哋話依家做緊嘢話成。我做咩整親個腳啊？你係邊位啊？哇，唔係，我成日都見你嘅啦，你係醫生啊嘛，係嘛？係俾杜麗冰，周天華向杜麗冰投訴，我喺法庭同黎智英講咗一句黃皮膚嘅香港人加油，嗰個咧喺講嘅時間咧，啲官員已經入晒去啦，但係咧周天恒咧就好似好唔順氣啦，咁又我哋當日下落到嚟咧，已經叫差人守我哋身。第二朝咧，就佢仲同杜麗冰投訴咧，我呢個庭咧，我入唔到正庭啦。依家官又惡，警察又惡，可以 DQ 人哋，排隊買樓啊都可以換人啦。呢度係跟名跟姓啊，總之佢點到你唔喺度咧，就當 DQ 你。但係每一間唔同嘅例，即係冇特區警察得一組嘅啫，但係間都唔同例嘅，即係誰大誰惡誰正確。咁其實你47人都嚟啦，但係今日個防暴咧，好似就唔過上次咁我哋。係，就係老實講句，我就真係唔明啦，因為佢搜身咧，搜到銀包入邊咧，逐格都要搜，咁又唔係藏偉哥，又唔係我唔知搜乜嘢啦。最罩忌啊！我做埋少少訪問先得唔得？喂，唔係，點解要去到英華街咧？喂，呢度街嚟㗎嘛，街點解唔可以訪問咧？係你睇而家去到咁嘅既無面天使係冇撚用㗎啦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唔出街喎。無面天使啊，冇㗎啦，冇無面天使㗎啦。即係任佢講咯，即係我哋期望肥佬能夠早啲出嚟，希望我哋有生之年望到佢啦。
所以無論我入唔入到庭，我都希望佢能夠早啲釋放。已經韞咗4年幾5年啦，仲要韞幾耐？醫生咧，醫生冇我嚟咧，因為好心痛啲戰友咧要喺度瞓4晚喎。我覺得而家個香港點解會搞到咁荒謬？會有排隊黨喺度同一啲正式想入庭聽嘅香港人去爭嗰啲飛咯。咁即係點解會咁樣？因為其實佢冇用㗎啦。而家我哋頭嗰度有10幾個位，我哋已經入到去啦。咁佢喺後邊霸嗰度做乜嘢咧？點解要嘥咁多錢去請呢啲人嚟去同我哋爭飛咧？咁你裏邊又有記者㗎嘛，係公開審訊㗎嘛，跟住領事嗰啲亦都可以喺旁聽嗰度可以聽到發生咩事㗎嘛。咁你啲排隊黨究竟有咩作用咧？點解要咁惡咁對我哋啊？又鬧我哋啊咁樣？咁我哋排隊又唔準換人，喂無啦啦個個都年紀大㗎，即係可以唔使翻工，可以嚟瞓嗰啲都，即係好慘。咁當然我哋亦都知道，即係你乜理由鄧炳強將所有所有嘅唔係，其實成香港嘅民主有咩爭取都賴晒係黎智英同蘋果日報，佢即係當我哋啲市民係白痴嘅。咁但係佢將咁重嘅罪名咧抌咗落黎智英身上咧，我哋好驚佢會重判咯。咁重判都係直情冤枉同埋恐怖。咁我哋希望佢即係啲官會有少少良心啦。我話今次都希望入到即係個轉播庭嗰度聽。其實特區政府你拉咁多人，即係個法庭咁細，最好喺啟德體育館審啦，全部公開咪得咯。但係依家嗰個嚴嘅程度，你睇到我哋排隊咧，你睇即係3間差人喺度，有埋個監庭喺度，逐個登記屙尿都要登記，又登記入去登記。朝頭早行入去啊，你仲危險啊！你行呢條木人巷咧，一個行到入標亭咧，先第2個，當中已經排滿晒差人喺度，仲有兩隻狗又唔戴口罩啊！喂，大佬，老實講句，啱就我哋最痛嘅位置，你實擔落嚟冇受報嘅喎，即係我今時今日香港好陌生我哋。啱啱見到記者都好似係咪係俾人搜緊啲查實嘅事？喂，搜身呢度你查你咧係老闆㗎啦，即係常態㗎啦，有埋 shelter， 你諗下排隊啫嘛，使唔使近100個警察喺度巡迴啫？你係製造緊張嘅咩？連者係佢嗰隻 BB 青蛙公仔要佢收埋，同埋有2個桔要佢收埋，唔知點解冇得解。有人擺咗2隻紙殼黃色又唔得。佢哋驚得好緊要，落雨開遮把遮係黃色都唔準，你揼雨都唔俾你開遮，咩事啊？咩事？唔該晒，可唔可以影張相？可以啊。影靚啲喎。好。阿牛哥身體健康喎。大家身體健康嚇。唔該晒。我哋網媒嘅，網媒。邊個網啊？係啊，我依家又開唔到俾你睇。嚇？我可以叫做咩媒啊？自己網嚇？自己嘅網。係網台。多謝你。你小心啲啊，揸車。係啦，你整親個腳啦，你點解咁？睇住全部跟燈啊！哦，靚妹，係跟燈啊，唔好行差踏錯啊！咁啊係啊。好，你行下啦。喂，你OK。小心啲啊！好凍啊！